各位乘客，歡迎乘搭 JT 亡命巴士路線。呢條路線將會經往天堂同埋地獄。如果你好彩嘅話，就係天堂啦。祝大家有個驚恐嘅旅程。你老豆啊！前面嘅巴士阻住晒嘢撞落去，哇吓！咁多位乘客，歡迎乘搭 JT 亡命巴士路線。由於乘客太多，而家決定直接閂門。歡迎乘搭陽光群島巴士41A 號線，經南環、中環、同北徑前往北灘。祝旅途愉快。你個臭廣播唔可以喺度妖言惑眾啊！呢架車明明就係天堂同埋地獄嘅。哇，好靚喎呢度，最衰冇得直接衝落海啦。嗱，轉一轉個彎先啊！喂，前面嗰呢條友睇車。係啊，趁你而家仲笑得出就笑下啦，因為你好快又笑唔出。其實你緊唔緊握扶手，你都係會死。睇車啊！你唔係真係以為我會埋站啊嘛？嗱，睇到呢個情景呢，你哋唔好咁驚訝住。點解啲人會卡晒喺度嘅呢？其實係因為呢架車太多人，所以啲人行唔到，所以先卡晒喺呢個位。你頭條又尾擺，飄移境界，把上放大，只想放大，被放大。嗱，咁多位乘客，你哋有遺言就快啲講啦，唔係陣間就講唔到噶啦。可能你哋會問呢，其實我成架車逼滿晒乘客，點解唔俾啲乘客落咗車先再繼續揾受害人呢？因為我哋囚禁住啲遊客。但係我哋做司機嘅都要有翻啲職業操守嘅，所以我哋都要開翻門俾佢落下車。嗱，落車啦，成對門開咗俾你，你仲唔落？咁多啦，我哋衝落海啦！哇，你老豆啊，原來衝唔到落海。你真係天真啊！你以為咁就可以阻止到我衝落海？咁大條罅喺呢度，我想問下出咗啲咩問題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喂，等陣先，你用腳好似係推到架車嘅，我突然間發現，哇，跌落海咯！喂，搞錯啊！呢隻 game 啲水係假嘅，個巴士喺水上面可以行到嘅，黐筋。喂，哇，黐線！哇，我突然間發覺推巴士呢架車好似會仲快喎。